喜好嘅奔劇，成就出佢嘅千變萬化。洪永城、黃秋月。我同翠如傾嘅偈咧，有時真係好有共鳴㗎，因為我哋都好了解 Tony，佢係仲衰㗎。我老婆唔會呢啲咩？係咪夜晚嗰啲嘢？一周星星，星期日晚10點1俾出台，120秒內同你輕鬆認識勇隊資訊。我哋係嚟自另一個宇宙，我充滿力量。你話佢幾傻走喎？食飽啊！即係未食過冇嘢，黐大鄉里啫。你之前食咧就追住食㗎喎。唔記得咗咩味咧？太耐冇食啦，可能想留翻聽日食。唔新鮮唔好嘅。凍啊，咪太凍。點會太凍啊？手人。唔識食好嘢。你都食得食。食飽咗頭先。都唔食嗰個眼肉啊，唔知咩。不如，